Mary 啊。咁平時咧就介紹呢一個深圳嘅按摩做 SPA 咧就多啦。咁但係好多朋友就話，我都唔係成日可以翻到深圳喎，點算咧？咁當然香港都有好多值得我哋去，或者係可以令到你哋好 relax 嘅一個做 SPA 地方啦。咁今日我就帶你去其中一個喺旺角嘅大角咀啦。就喺呢度啦，全店咧都好似呢一隻樹懶一樣啊，都充滿住悠閒嘅感覺，完全符合佢店鋪裏邊嗰個 logo 啊，一樣咁 hea 啊！店員講解之後，我仲決定按摩之前先做個頌缽，令到全身可以更加放鬆。開始入去啦，估唔到入到去嘅環境都令我幾有驚喜喎。一開始佢會帶你去一個獨立嘅空間裏邊換衫，唔好以為淨係用布隔住唔安全啊，私隱度都好高噶。之後就去泡腳啦，佢哋用嘅咧都係啲自家配方，同埋加咗啲精油，所以成個過程咧你都會覺得好 relax、好舒服同埋好香。另外衛生消毒呢啲咧佢哋都做足嘅，所以去到呢個位我對佢哋都非常有信心同期待。唔講咁多，我 enjoy 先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啱啱咧就做完呢一個嘅即係按摩啦，亦都做埋個 facial 啦，咁我都可以同大家去分享下。咁其實咧佢呢度咧，其實我係幾欣賞佢嘅。第一樣就係佢嘅裝修，係啦，佢嘅裝修咧其實咧係好有特色嘅，係啦，同埋你會知，你會睇得出咧佢哋老闆咧係非常之精緻嘅，係啦，即係可以睇到啦。譬如我啱啱做 facial 盞燈啦，亦都唔係普通嗰啲嘅即係 facial 嗰啲燈啦，即係佢每一個嘅 design， 甚至係頭先我去咗洗手間啦，其實都係非常之靚同埋精緻嘅，係啦，咁即係佢係好有心思喺呢一個嘅裝修上邊啦。咁而第二樣咧就係佢之後入到嚟啦，佢嘅每一個 step 啦，每一個位置啊，其實都係非常之講究，係啦，咁。我覺得佢哋係有要求啦呢一樣嘢，咁你其實當你個老闆呢間鋪頭有要求嘅時候，係非常之重要嘅一樣嘢咧，即係我自己都好睇嘅，係啦。咁而第三咧就係佢哋嘅用料啦，係啦，咁就頭先都有講啦，佢係嗰啲嘅，佢有啲精油啦，亦都譬如我哋浸腳嘅時候咧，佢哋都有嗰啲用嗰啲鹽，係啦，佢哋都要自己去英個精油係英國啦，跟住好似嗰個玉鹽嗰個係德國咁樣啦，再自己去調啦，咁所以係。即係佢哋對於個用料上咧，都係有嗰個執着啦。咁再加上頭先我做嗰個按摩啦，佢有個頌缽完之後咧，亦都有嗰個叫做岩石，即係其實係一個熱石按摩，係啦，熱石按摩，但係用岩石就唔係我哋平時眼見嗰啲好似石春嗰啲咁樣啦。係啦，咁頭先我都摸過上手啦，咁就係佢係好滑嘅，雖然佢係鹽啊，但係咧係非常之 smooth 啦，係啦，係就算我做緊嘅時候咧，完全係冇